即係話嗰個打我先，佢又先喐手，佢話佢踩到佢，咁後尾冇嘢啦，冇嘢啦咩？唔俾警察嗱，係警察啦，要解釋證明啊嘛，解釋證明啦。嘅大嘢，邊個打邊個先啊？佢話係嗰個打嗰個先，即係話佢話我踩到佢，但係我唔知噶嘛，我同你又唔識你，我踩你做咩啫？係啊，係黐線噶啊！咁係計先差唔多個拎咁樣好逼，咁相逼咪喺屋企住咯。啊好鬼好唔使笑，去買餸啦。佢喐手打我，我一手撳住佢。佢喺呢邊行，呢邊右手，佢想打除我嗰度，我一手撳低佢，喐唔到。佢仲原來佢大肚嘅，個肚唔係好大，唔係好大。咁啱係嘛？嘅嗰一對嘛。我就想打低你個仔啊！我都冇罪啊！你打我先啊嘛，我冇理佢啊，俾人打啊！啱先。當有人咁瘦無端端打人，唉，好玩事啊！我唔該嚇，咪介紹打我交。佢好細粒啫嘛，佢頭髮好長啊！我一手揦住佢撳低佢都起唔到身，係咁樣。呢個白痴，搞笑。街市踩冰。